好，咁到第28條咯喎。首先第一樣嘢，咁我就要證明翻佢哋係呢個叫做相似啦。首先第一樣嘢，咁我哋望一望 A dot E 係呢個 A boy C 係呢個。首先第一隻角一定一樣啦，係咪啊？因為叫 common angle 啊嘛。好啦，第二樣嘢，你睇到咦？喂，一半一半喎，咁即係長嗰條係短嗰條嘅2倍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就話俾人聽咯喎。喂，A dot 對翻人哋 A boy 個比例係幾多啊？1/2喎。點解啊？點解？因為其實咩叫 A boy 啊？A dot 加 dot boy 啊嘛。咁 A dot 同 dot boy 係咩嚟㗎？一樣㗎嘛。咁咪即係兩個 A dot 咯。咁係咪即係1/2啊？嗱，明唔明個邏輯啊？首先第一樣嘢，因為我哋相似三個人要揾咗比例啊嘛。A dot 同 dot boy。嗱，咁佢 A dot 對翻嘅係成條 A boy。咁 A boy 係咩嚟㗎？A dot 加 dot boy。咁由於佢哋兩個一樣㗎嘛，咁 A dot 加 dot boy 係咪即係等於兩個 A dot 啊？咁兩個相除個比例係咪就係1/2啊？嗱，好啦，咁另外一個隔離一樣啦，咁就呢個就唔詳細再講啦，因為基本上一模一樣嘅啫。嗱，而家係咪兩邊成比例？兩邊成比例，夾角相等啊，所以佢哋就係一個相似三角形啦。咁個理由咧就寫翻啦 ，ratios of two sides included angle。好啦，咁就一樣咯喎。咁我哋跟住啦 ，boy 咯喎 ，boy 我寫隔離啦，方便對住幅圖。首先第一樣嘢，咁我哋證明咗佢相似，咁係咪即係代表可以用佢嘅嘢啊？可以用佢嘅嘢咯喎。咁首先我哋望一望，用翻中一嘅諗法，咦？如果佢哋一樣，係咪就係平衡啊？咁但係佢哋一唔一樣呢？當然一樣啦。點解啊？角 A dot E 就會等於角 A boy C。點解啊？你頭先咁辛苦整翻嚟嘅 corresponding angles similar triangles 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即係佢哋兩個一樣咯喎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話翻俾人聽啦。喂，由於佢兩個一樣喎，所以 dot E parallel to boy C。點解？嗱，呢個理由係中一學嘅，叫做 corresponding angles equal， 同位角相等，得唔得？嗱，咁呢最尾呢條係難少少嘅，因為你要用翻 A part 嘅同埋再去做個證明